哎呀，媽子做咩咁唔開心啊？啊，係咪炳叔又激親你啊？除咗佢仲有邊個啊？晚晚同隻死狗啊，一班豬朋狗友，哇，蒲到3更半夜先翻屋企。唉，咁樣捱法啊，乜嘢身體都冇晒啦。哎呀，你無謂咁擔心，係嘛？佢咁大個人都有分寸嘅。哎呀，如果佢識得有分寸就好啦。我唔係話唔俾佢出去玩啊，但係凡事都有個度噶嘛。講兩句佢係嫌我囉嗦。唉，男人揾多錢都冇用啊！如果冇咗身體啊，屋企邊個人照顧佢啊？係咪？哎呀，啲男人啊，個個都係咁噶啦。啊，有幾多個係有責任心㗎？成日咧就係以為咧啲女人就係要管住佢。嗱，真係有責任心嘅，係唔會為咗頭生意唔理屋企，唔理自己嘅身體噶嘛，係咪？係。第時啊，等佢病咗，佢就會知錯噶啦。啊，身體壞咗，邊個照顧佢啊？咪又係我哋啲傻人照顧佢咯。所以話咧，我哋啲女人咧就要諗開啲，唔好成日咧就搞到自己煙煙悶悶，係嘛？整翻個靚靚嘅心情，我帶你咧去旅遊一下。嗱，我哋出咗去嘅話，冇人煮飯俾炳叔食，佢一翻到嚟見唔到我哋，咁咪掛住我哋咯。仲係阿女好，好，咁我哋咧一於去散心去玩。嗯。